姑娘仔，個波好大，俾我揸下得嘛？俾我嘴啖先得嘛？好啊好啊。誒，你做咩？我正話講到邊度？哦，冇，你話做完嘢想出去先喎。係啊，頭先。你講乜嘢？你正話講乜嘢？難得我18年嚟含苦餘生，將你養大成才。嘴巴，今時今日，你有毛有翼，竟然講得出口叫我走先。難得我嘴巴18年嚟第一次對一個不男不女嘅人產生多少想失身俾佢嘅感覺，你竟然想據為己有。好，我成全你，我走先。我睇下你對唔對得我住，我睇下你有冇妙見我。養仔啊！嘴啊巴！你做咩啊？做咩喊得咁淒涼？18年嚟，我擺喺心裏邊嘅感覺，我雙眼完全出賣咗我。啊！你睇住我對眼，睇緊。佢而家流露出尊敬你。我睇到，崇拜你、孝順你，睇到，我不嬲都當你係恩人、親人，多謝，同埋聖人。我真係估唔到你會，我唔啱，對我中意嘅人有下場，仲想失身俾佢添。我思想錯。你係人唔係啊？你講啊！我唔係人，你扯吧，我走先咯。咁啊得啦。啊係啊，如果佢係男人咧，我一陣間嗌翻你入嚟吓。哦，係咁啊。出嚟！做乜嘢啊？喂，正話我話唔同你爭啫，冇話唔可以留喺度睇喎。你矛唔矛啲啊？你試下講半個理由，我點解要俾你留低？嘿，我留喺度睇咧，如果你有一下半下唔識，我可以現場教你啊嘛。下下我都曉，你喺度我就唔曉啦。咩唔得啫？上次100幾200人圍住我，咪一樣係咁。唉，冇講咁多啦，踎嗰啲嚇。